恭喜屏幕前嘅朋友們成為中澳和悅春府嘅。我哋大灣區生活在中山啊，今日嚟到中山嘅火炬開發區呢個和悅春府啊，呢個樓盤啦，同大家介紹呢套筍盤啊。你依家呢入到嚟我哋呢個售樓鋪呢邊啦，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和悅春府嘅位置啦。咁就坐1蚊雞嘅巴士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啦。咁咧喺我哋和悅春府咧，去到深圳都係只需要40分鐘嘅時間啦。咁咧去到我哋嘅珠海咧，或者澳門咧，都係半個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咧，如果唔想話揸車翻香港嘅話，就可以選擇坐船啦。喺我哋馬鞍島呢個中山客運碼頭呢邊咧，坐船去到我哋香港中港城咧，都係只需要40零分鐘嘅時間啦。通過港車北上咧，去翻我哋香港咧，都係1個小時嘅揸車時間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呢個和悅春府嘅交通係好方便嘅。咁咧周邊嘅話，公園邊咧有我哋華佗山公園咧，都係喺呢邊過去，只需要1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周邊咧仲有我哋嘅火炬開發區人民醫院啦，喺呢邊過去嘅話都係只需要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啦。咁而家越嚟越多香港人選擇喺我哋中山呢邊居住啦。香港政府咧資助計劃，咁門診資助呢，每人每年最高可以申請1萬蚊嘅港元啦。喺普通門診或者專科門診呢邊治療，咁住院嘅保障呢，每人每年最高申請3萬蚊港元啦，輕鬆可以減輕咗醫療嘅負擔啦。咁和悅春府呢，養老優勢呢，距離我哋醫療配套呢，都係5分鐘嘅車程啦，就可以就醫方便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成個沙盤呢邊啦，咁住宅呢係10棟嘅住宅。咁喺我哋大門出嚟咧，就有一條商業街啦，喺呢邊咧就會行街食飯係好方便嘅。咁咧而家喺賣緊嘅戶型咧，咁就係2梯咁而家賣緊嘅呢就係我哋1棟同埋2棟咧2梯6伙單位嘅。咁喺我哋前面咧就係4伙咧就係88平方嘅，後邊咧就係我哋87平方啦，以及呢個108平方嘅戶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上到嚟我哋呢108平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啦，咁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咧入門個位置咧，全部嘅呢個面積都係喺度贈送俾到你啦。咁呢邊咧就可以識翻一排嘅呢個鞋櫃啦，喺呢邊啦。咁呢個房間嘅面積咧所有間屋嘅飄台嘅位置，呢啲飄台嘅位置係全部贈送俾你嘅。咁呢邊咧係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啦，或者作為一個兒童房都 OK 嘅。呢個108平方咧，咁佢就係做咗一個南，咁佢呢個戶型咧係南北對流啦。咁我哋嚟我哋呢個主陽台呢邊睇睇先。咁我哋主陽台呢邊咧係半贈送嘅面積咧係全部俾到你啦。咁呢個主陽台呢邊咧有成6米到7米咁闊嘅。咁呢邊咧識翻一個洗衣機喺呢邊咧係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呢個客廳咧目測嘅話都有3米半咁樣嘅，所以呢個位置係絕對係夠嘅。咁我哋跟住過嚟咧，嚟到我哋呢個飯廳嘅位置啦。咁飯廳呢邊咧，其實擺翻一個圓台咧係 OK 嘅。咁呢個飄台嘅位置咧都係全部贈送俾你啦。咁我哋廚房呢邊講翻先。咁廚房呢啲3件套通通都係交樓標準嘅，包括呢啲櫥櫃呢啲買完之後拎包入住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介紹我哋休息區先。咁我哋休息區嘅地方咧，咁嚟到我哋第一個客房呢邊咧，係陽台係灌木。咁我哋呢個客房嘅位置咧，咁出嚟呢邊就係陽台嚟嘅，係連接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啦。衛生間嘅地方咧，咁呢個衛生間係足夠晒用嘅。咁呢啲乾濕分離衛生間啦，呢邊鏡櫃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我哋第二個客房啦，每間房嘅所有呢啲飄台嘅位置係全部贈送俾你嘅。咁我哋嚟到我哋嘅戲肉地方咧，咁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邊咧，其實擺翻一個1.8米嘅大床啦。呢邊嘅話其實作為一個細細地嘅呢個衣帽間係夠用嘅。
咁呢邊咧仲帶埋一個衛生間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08平方嘅呢個會員。咁我哋而家中澳嘅和悅春府呢邊咧，而家嘅話仲送咗一個88000蚊嘅呢個家私家電嘅大禮包啦，30件套嘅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咁呢個和悅春府呢邊咧，咁門口呢邊咧就有我哋嘅香港嘅直通樓班咧，直接翻到香港啦。咁呢個樓盤嘅位置咧，亦都係非常之中心嘅，幾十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啦，去到我哋嘅中山嘅東區啊、石岐區啊，都係幾分鐘1蚊嘅巴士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星河 Coco City 啊，呢啲大型商場嘅啦。所以呢個和悅春府嘅呢個位置咧係非常之中心嘅。咁而家嘅單價咧先係10000蚊到12000蚊嘅呢個單價，係非常之筍嘅。咁如果係對呢個和悅春府嘅有興趣嘅朋友，下方留言俾我，帶你嚟實地睇一睇。